今日分享一個我哋廣東人由細食到大嘅芋絲糕，非常之香口粉咯，做法比芋頭糕要簡單好多㗎。鍾意嘅朋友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揀芋頭要同蘿蔔啱啱相反，芋頭要買啲輕身嘅先咁加粉糯㗎。批好皮之後先切成片，然後再改刀切成絲。屋企有刨絲器嘅話呢，都可以用最大號齒嚟刨。芋絲糕嘅配料都好簡單嘅，我呢度準備咗泡發好嘅蝦米、蒸過嘅臘腸同埋臘肉，呢個係浸蝦米嘅水。鑊度唔使落油，倒入臘腸、臘肉同埋蝦米，先將佢哋爆炒出香味，跟住滗翻起1/3咁上下啦，留埋一邊備用。將炒好嘅配料倒入芋絲度，調味就簡單咁俾啲鹽、少少糖提鮮，少不了嘅就係市場5毫紙一包嘅五香粉，唔使落多嘅，一匙羹倒就差唔多噶啦。將佢哋全部撈均勻，落個調味嘅芋絲呢，好快佢就會變到相對軟身啲嘅。家下整蘿蔔糕、芋頭糕、芋絲糕，我都中意用白沙嘅呢隻專用粉，佢裏邊配好咗粘米粉同澄麵嘅比例，唔使自己去市場逐樣買，又唔使記配比，好方便。我呢度批完皮係大概1斤半嘅芋絲，就落我哋平時食飯嘅碗1碗咁上下嘅粉，大概200克左右，分2次嚟落粉。撈到佢比較乾身嘅話呢，就俾啲頭先浸蝦米留翻嘅水，水都係唔使多嘅，我呢度大概落咗50毫升度，撈到佢咁樣黐手嘅狀態就得噶啦。蒸盤嘅底部同四周掃一層薄油，防止黐底。放入撈好嘅芋絲啦，將佢撳實撳平整，面頭再鋪上頭先流開嘅配料，咁樣成底糕睇上去靚仔好多噶。都係將佢撳實撳平整啦。水滾上鑊開始計時，全程中大火蒸佢40分鐘到，唔使開蓋都滿屋飄香噶啦。蒸好之後趁熱喺面頭滲翻啲白芝麻同埋蔥花，稍為攤凍一下就可以輕鬆脫模噶啦。自己整嘅乾淨衛生，超級足料。學識佢過年自己蒸嚟食或者係送人，簡單好味，寓意又好，蒸糕蒸糕，步步高升啊嘛。鍾意香口嘅朋友煎一煎嚟食仲正啊。講得咁詳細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〜